喺蘋果日報做咗9年啦，我覺得總結少少係覺得呢個地方係一個好自由嘅地方嚟嘅，亦都係好肯去抌資源做新聞嘅一個新聞機構嚟嘅。其實入蘋果之前已經同阿加達識㗎啦，咁但係嗰時大家都喺唔同嘅公司啦。咁我認識佢嘅時候，佢喺另一間公司。咁當年大家都係入行冇耐啦，我記得我係入咗行2-3年啦，跟住先到佢入行。咁係一個採訪嘅一個時間裏邊，就同佢啱啱新入行就同佢傾偈咯，跟住就熟咗啦。跟住就直到之後，大家再喺蘋果裏邊做同事。同埋呢度共事嘅同事咧，好多人佢哋都好黐線嘅，真係。即係佢哋當認定咗嗰單新聞係有佢重要性，值得去做。佢確立咗呢個信念之後咧，佢哋會用盡方法去做到最好咯。即係包括我哋之前講嗰啲好多出差嘅情況啊，或者係一啲好多不可能嘅任務啦。即係點樣去採訪，點樣去攞到相關嘅資料，點樣去影好張相，點樣去做好個專題，點樣拍好條片。佢哋係真係可以用好多時間去計劃啦，用好多金錢去投資落去點樣採訪啦。只要做好嗰件事，佢一定係會做到底咯。覺得呢間公司其實都幾有人情味嘅，同埋發揮嘅地方係多嘅，因為佢間公司大啦，版面多啦，涉獵嘅範疇都多啦，有好多嘢可以試。自己做到想做嘅嘢，佢都可以盡量滿足到你可以去做。咁同埋我都覺得，即係作為一個小員工嚟講，我嘅上司佢哋係好信任我嘅。即係你諗下，喂，講緊去蘇格蘭採訪獨立公投咁樣，喂，同你香港真係風馬牛不相及嘅喎。咁原來呢個公司呢間報館佢哋嘅管理層覺得嗰件事係世界大事嚟嘅，係歷史一部分嚟嘅，係值得去報導嘅。咁我哋作為記者就有責任去反映嗰件事，去報導嗰件事，亦都嘗試去揾香港人有冇需要知道嗰件事嘅一啲角度咧。去抌好多錢去做好嗰件新聞啦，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好黐線嘅，係好令人難忘嘅。啲老細同下屬，即係我哋呢啲員工咧，就即係無論係部門老細或者係公司再高層啲嗰啲，其實都容易溝通嘅，同埋大家都知道大家嘅難處咯，都會大家盡量去遷就咯，好多嘢都。最後嘅日子啦，最後嗰幾個月其實都已經有好多嘅即係消息傳緊，可能已經係即係蘋果過唔到7·1啦咁樣。我自己就真係冇諗太多嘅，即係又冇諗過話不如及早跳船啊，或者係揾過份工啊咁樣。因為我覺得即係不嬲做記者都係咁樣，即係唔應該淨係為份糧咯。即係大家都知道香港做記者啦，其實嗰個人工咧係相對比較低嘅。即係記者工作係絕對唔簡單嘅，即係佢又要有好大嘅膽量啦，要面對好多困難，要嘗試去改變啦。無論係精神上或者係實際操作上要面對嘅困難啦。咁我諗佢嘅工種係非常之具挑戰性嘅。咁但係亦都要求嗰個記者佢本身要識好多嘢啦，做好多資料搜集啦，佢自己識嘅嘢亦都要好多啦。咁所以其實佢嘅要求咧，同佢嘅待遇咧，喺香港社會好多人都公認係唔成正比㗎啦咁樣。所以做記者即係唔係純粹嗰個待遇去令到你可以長時間維持留喺呢個行業嗰度咧，而係因為你覺得嗰份工作好有意義、有使命感。有熱誠，做嗰份工作係令到有滿足感嘅，係對社會有貢獻嘅，係令到社會會進步嘅。同埋嗰陣時都仲係暫時傳聞啦。我作為一個好普通嘅員工，亦都冇辦法去確認呢啲消息嘅真偽啦。咁樣咁咪諗住見步行步，做得幾耐得幾耐咯。咁其實
早幾日都知道收到風㗎啦，咁嗰排都成日有好多風吹出嚟啦，咁嗰日即刻彈到個 live 出嚟話係大手報，其實嗰一排都有 keep 住睇 live 或者追住啲新聞㗎，咁嗰晚知道都可能係最後嘅時間嘅時候，其實都嗰時喺香港時間應該係半夜1-2點嚟嘅，咁其實但係都有睇住個 live 咯。最後嗰幾日都其實冇咩好諗，都係覺得有幾多日做就做幾多日咯。咁亦都好多當其時好多唔同嘅媒體嚟到採訪啦，咁樣咁即係都揾到我嘅。咁其實我都覺得如果我自己幫到手嘅，就不如都做佢哋嘅即係受訪對象啦，咁樣等佢哋知道作為一個蘋果日報嘅員工，最後嘅日子係做緊乜嘢咧？咁所以其實最後嗰幾日都係好忙嘅，即係要安排每一日嘅工作。亦都要採訪翻自己公司內部最後嘅日子嗰幾日嘅情況係點樣樣，亦都要接受好多外國傳媒嘅訪問，即係所謂招呼佢哋啦。咁又要俾消息佢哋啊，又要安排佢哋入嚟幾時可以影嘢，幾時唔可以影嘢啊咁樣。咁亦都要負責做一個溝通嘅橋梁咁樣，所以係忙到基本上飯都差唔多冇時間食嘅。咁到最後嗰一晚嘅報紙。我哋自己採訪完嗰個編輯會，見到啲同事點樣埋版印埋出去，先至真真正正有嗰個感覺就係件事完咗咯喎咁樣。咁好似突然間所有嘢停晒，好似個世界變咗黑白咁樣樣，即原來完咗咯喎，已經跨過咗嗰條線咯喎，嗰個歷史嘅任務已經完成咗噶咯喎，出版咗噶啦，即係再之後嗰日就唔會再有呢份報紙嘅，即係會有一種少少難以置信嘅感覺，即係一份喺香港26年嘅報紙啦，亦都係可以講喺咁多年以嚟都雖然有好多市民唔中意佢，我都承認其實呢份報紙好多好乞人憎嘅地方，我都唔認同嘅。咁但係呢一個係好重要嘅一個集體回憶咯，一個好重要嘅歷史事件咯。喺我諗日後回望翻即係冇咗《蘋果日報》呢件事，香港呢26年之間有《蘋果日報》嘅日子係點樣樣咧？咁樣係一個好重要嘅歷史嘅注腳咯。咁但係嗰一刻完晒，停晒手頭上所有工作，跟住就發覺冇咗咯，即係有啲唔識得點樣反應咯。我離開咗啦，咁但係頭先都講咗呢間公司好有人情味啊，尤其係同事啦，唔同部門嘅同事好多都即係又唔係話真係識咗好耐，但係開心嘅間公司做，所以好多都係好朋友啦。咁好多同事都仲喺入邊做緊嘅時候，其實當然你曾經呢個公司俾你嗰種感覺就係一個屋企啦。咁你見住佢咁樣嘅結束，其實都好深刻嘅。我唔認同《蘋果日報》應該咁樣消失咯。如果係有一日大部分嘅香港市民都覺得我唔再認同《蘋果日報》啦，冇人去買《蘋果日報》啦，而係佢冇辦法去得到市民認同嘅情況之下營運唔到啦，我絕對接受嘅。但係喺咁樣嘅情況之下，我就唔係好接受到咯。咁但係亦都冇辦法啦，即係只能夠感到可惜同埋無奈，但係亦都無憾咯，係啊。